Hello，今日我哋就喺北角啊，依家行緊去食下午茶。今日要去呢一間真係實在太多朋友仔叫我一定要去啊，咁呢，我就一直等到依家呢，最後一年啦，人哋。咁就今日去幫襯下啦，試下佢哋傳說中好好食嘅叉燒。依家就沿住北角嘅英皇道一齊行到去寶麗街啊！我哋已經到咗寶麗街啦，依家就向前行。呢條細細嘅街呢，其實有好多好味嘅嘢食㗎，好似呢間麥記，我哋之前都有食過。我以為係呢間咯，居然唔係，唔通喺嗰邊？今日就係食呢間欣和平啦。我哋有午餐食嘅，係去到4.9，跟住仲有下午茶套餐。好啦，依家入去啦，要。一位唔該。咁可能佢哋因為晏晝嘅時候好多上班族會一個一個咁樣嚟食，佢哋就將啲台呢隔咗做一格格嘅，我都覺得有少少好笑啊！但係佢都有其他唔同嘅台型嘅，有卡位啦，有2人台啦，有4人台嘅，係咧。然後呢個就有啲似日本嗰啲自閉位，但係開揚嘅，即係睇到對面嘅自閉位。呢個呢就係佢哋嘅下午茶餐牌啦，你可以見到有燒味湯粉麵啦，中式炒粉麵啦，叉燒飯同埋小食，另外有呢啲好似點心咁樣嘅。我想要一個叉燒奶粉。叉燒奶，係肥叉瘦叉，你推介肥定瘦？我都係肥食肥啦。好啊，食肥啊咁。肥叉奶粉係咪？係肥叉奶粉。但係咧，其他嗰啲我就唔使嘢飲啦。跟住我啱咧就叫咗幾款下午茶，但係因為我得一個人咧，所以我就淨係飲一杯嘢啫。咁就配咗啲燒賣啊、叉燒包嗰啲，陣間同大家試下啦。雖然我今日就係食下午茶嘅，但係都俾大家睇下仲有啲咩其他嘢食。佢哋呢，原來呢度有得包場喎，咁就可以叫呢啲乳豬啊、盤菜啊、龍蝦啊、威靈頓牛柳啊、羊架都有啊，都幾特別。我想講，啱佢問我食唔食得晒嘅時候，我係冇諗過下午茶嘅奶粉係咁大碗嘅，係一大湯碗裝滿晒啊！就我哋嘅叉燒啦。咁我呢一個下午茶係50蚊嘅，就有好多嚿叉燒。我哋有6嚿叉燒啦、油菜啦，另外超大碗奶粉就配咗一杯豆漿嘅。頭先落單嘅時候佢就推介我食肥叉嘅，嚟到嘅時候我覺得其實唔算太肥啊，真係啱啱好。見到佢呢，一層一層好分明㗎，你見到佢個邊係燶燶地嘅。我哋試下呢個燶邊叉燒好唔好食？咁佢就係最傳統、最港式嗰一隻奶粉啦，好透身啦，好滑捋捋嘅。好，我哋依家試下先啦。我揀中間嗰啲啦，因為頭先第一嚿大家睇，哇，成嚿趴入口咯喎 ，OK， 好肚餓未食嘢。好厚嘅叉燒啊，食落去咧幾有口感嘅，亦都唔係好腍嗰隻，好似食緊一塊好厚嘅扒咁樣，嗰個感覺係清香好多㗎，天然好多，但係同時佢亦都食到有蜜味啦，好明顯食得到係好香嘅蜂蜜咧，同喺街用嗰啲 BBQ 蜜糖係唔同㗎，好香。依家我哋試下個奶粉先，奶粉好滑嘟嘟，佢比較粗身一啲嘅喎，佢冇咁爽嘅，即係佢咬開嘅時候咧，都仲有少少滑嘟嘟啊彈牙嘅感覺嘅，就同平時喺酒樓食啊，喺出邊燒味鋪食咧，一咬就斷好爽嗰啲奶粉咧，有少少唔同。
佢再滑啲，呢個湯底你見到佢係啡啡地、茶茶地色咁樣，佢都好香嘅，但係整體上嚟講都會比出邊食嘅較為清一啲咯，個感覺係冇味精啊。試多嚿叉燒先我哋，但係佢個窿邊就好明顯啦，同埋好特別喎，佢哋呢度嘅叉燒咧係正方形，我覺得有啲似燒豬腩肉嗰個切法。菜心都好甜，好腍嘅。試下去杯凍豆漿先，我哋好香豆香嘅，而且夠甜。我唔係咁中意飲低糖嘅豆漿嘅，我中意豆漿係要有甜味嘅。咁佢呢個就係正常甜。我終於明白點解頭先叔叔話我會食唔晒啦，太多啦吧！我想講呢個燒賣好大粒咯，佢係平時嘅燒賣嘅1.5倍咯，絕對係。奶黃包係2個嘅。其實本身頭先我睇到下午茶餐話係4粒燒賣配嘢飲就係一個餐嘅時候咧，我有少少疑問嘅嚇4粒燒賣仲要係魚肉燒賣喎，平時喺街都食10粒起啦。好，咁原來咧人哋係咁大粒嘅，喐咗冇嘢啦，唔好意思，我錯，好想趁熱食佢啊！咁我依家試下先。見到佢上面滲咗少少唔知係糖定鹽啊，白色一點點嘅粉，夾嘅時候 feel 到幾大嘅，依家試下。佢個魚肉香好出喎，一食落去係好大陣魚味㗎，都好少食魚肉燒賣係唔點豉油。我會覺得係幾彈牙嘅，幾有趣嘅咁樣食。睇下我要幾多啖先食得晒。而家第1啖，第2啖啦，依家。我諗都要4啖。幾得意喎！即係一個下午茶，我淨係食魚肉咁樣。咁食咗2粒燒賣咧，有少少飽肚感。我試埋個奶黃包先。拎上手嘅時候，佢已經有少少回咗氣啊！咁我好實淨，覺得好重。而家搣開啊！佢喺下邊爆出嚟啊！咁我喺呢度搣啦。流沙喎，好流喎！哇！滴晒落台。救命啊！已經滴晒落張台啦。你睇唔睇到？我想俾100分。佢啲流沙奶黃咧係已經幫我攬住晒落啲包度。我都有一段時間冇食流沙奶黃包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應該係我喺香港食過頭3嘅。佢有蛋黃嘅香，亦都食到奶黃嘅香，而且係超級流。我真係同你講，唔好自己一啖咬落去，佢一定會辣到你個口咧。我覺得呢個係我嗌3個入邊最有驚喜嘅。要講一講啦，呢度係佢哋自家製嘅奶黃包，你唔係招貨啊！果然係冇失望啦！哇，今日食到超級飽，真係好大碗啊個奶粉！最後咧，我就食剩咗1個包同埋2粒燒賣咧，要外賣拎走啊！想睇我食更多小店，記得 follow 埋我哋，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！